中合体銀河よ全ての命のため銀河よ奇跡を勇者広い銀河に敵などいない姫の必殺ガルトンボが銀河の王者銀河よいつか平和の日まで銀河よ勝ち続ける勇士すごいすごいよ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玩具時光。今日介紹嘅就係星獸戰隊嘅銀海王。咁呢一隻咧係黑金版嘅銀海王啦。可能大家中意彩色版，不過我係中意黑金版。佢啲金全部都真係咧金屬噴上去嘅顏色嚟嘅，咁所以都真係幾靚嘅。咁但係咧佢嘅可動性咧都依然冇變啦。係啦，佢嘅多重關節都係出咗名嘅。但係玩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佢腰部咧其實係雖然可以轉動，但係其實咧全部嘅支撐點咧都喺晒星星個頭，即係嗰條頸嗰度嘅。咁所以如果扭得太犀利咧，其實有機會會整斷咗咧，咁就真係冇得掹噶啦。好，咁啊另外咧，佢咧係啦，你可以見到後邊咧，佢呢隻飛隼咧，其實都係靠兩隻腳咧夾住佢條腰嘅啫。其實佢同個身係冇連接嘅。咁不過呢個係本身佢個設計就已經係咁，咁所以其實都冇乜好挑剔。咁不過佢都出得好靚嘅地方就一定係佢對腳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對腳咧裙甲首先係喐得噶啦。咁亦都可以褪上嚟，係啦嗱。其實因為咧本身咧星星嗰隻手咧就收埋咗喺入邊啦，咁但係咧佢依然咧都可以做到好大嘅可動性，係啦。其實你可以見到星星隻手喺入邊嘅，係啦。咁但係佢依然可以做到好大嘅可動性啦。好，另外咧腳掌咧都係可以喐動嘅，咁佢嘅接地就好高啦。咁另外其實咧腳板底咧就收埋咗佢另外用嘅替換嘅手部啦。咁都不過佢本身個腳掌夠厚，咁所以其實真係收拾落去都冇問題嘅。好，行くぞこれは好，今日嘅介紹就暫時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呢隻黑金版嘅銀海王啦。好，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記得關注我嘅頻道，撳鐘仔啊，拜拜。